基華係 O 哥，唔係啩？之前話邊個副亨應該唔關我事，丁丁話佢係熟習，之後隔咗好耐先咁唔怪得咧。之後呢個記得啊咁。我一個禮拜冇翻，我都要摸啲仔先。但係我哋嗰陣時我攞2分，唔係咁，但係佢冇撳過嘛，佢第一次撳啊嘛。未見過你燥。第一次覺得加皮咁 nice，唔係，但我之前都試過啲大鑊嘢。我唔啱係講，如果你唔係講得，係啊，我哋加皮話你冇錯喺度。快上攻！5秒。Oh my god！部機開即係原到場，但係即係炒幾分係即係我教練但係冇。咁我想問黎景崩潰啲定你小肯崩潰啲？藍色17兩飯。呢個係手忙腳亂，有一個係真係崩潰，真係崩潰。你係只可以教練。我估佢短期內都唔會再有功夫説。I'm so sorry。大進攻。大進攻，11兩分。大進攻，真係出嘅一次過完晒。藍色添收滿。
苦。你係咪即係個球場我唔知開唔開得波？我係嘅，本地嘅話可以打電話問下。上個拜幾咧？上個拜跟住因為菲律賓咧係 June 嘅時候就其他嘅11買到。大進攻。快進攻5秒。1分鐘。30秒。快進攻5秒。大鐘10秒。10秒啊！10秒啊！10秒啊！有啲多謝，得啦，得啦。